你試下可以咁樣去舒緩到你嗰個關節痛嘅。嗱，咁呢個辣莧菜頭咧對身體有啲咩好處咧？嗱，第一，辣莧菜咧佢有一個功效咧就係止痛，唔係，應該係消炎止痛嘅作用嘅，同埋可以去水腫嘅。咁如果有啲朋友係有類風濕性關節炎啦、風濕痛啦、勞損啦同埋有痛風咧，呢幾類人士都啱嘅。同埋如果有嗰啲叫做皮膚敏感皮膚敏感啲牛皮癬嗰啲咧，亦都係啱嘅，係啦。希望以上可以幫到大家。Hello，大家好，我係茶哥哥。嗱，今日咧有啲朋友仔 WhatsApp 我就問我，喂，新會東甲陳皮同其他產地嘅陳皮嘅分別係點樣㗎？咁嗱，我就喺度簡單啲咁講。首先，我哋撇開去東甲呢個最優秀嘅產區喺陳皮嚟講咧係一個最頂級嘅產區，原因就係土壤嘅問題啦。好啦，我哋撇開去唔好講住，我哋首先講下陳皮有幾大類先亦都講下乜嘢叫青皮因為我從來冇講過話青皮唔好，盡量唔好用唔好買啫。究竟青皮係點樣嘅咧？咁我從來都冇做過。今日咧我就介紹點樣去分陳皮先。大家睇下呢一塊仔，我啱啱炒出嚟，我見到我所以就講下啦。嗱，你見到咧我鏡頭擺前啲佢個色咧係帶青嘅。呢塊青皮咧都有差唔多20年噶啦。呢塊青皮同埋咧佢表面嗰個囊位嗰度咧係好雪白嘅同埋你見到咧個果皮咧係比較細塊因為佢嗰個細果嚟咁大個果開出嚟咁咪咁細塊咯。呢啲就係青皮啦。青皮咧佢擺幾耐咧都係帶苦澀嘅，因為原因好簡單，一樣嘢佢係喺樹上面未成熟就已經採摘落嚟啦所以佢個甜潤度咧就冇紅皮同埋二紅皮咁好嘅咁佢個功效係主要係乜嘢咧？我哋講就係叫破氣，例如有心翳或者係成日有胃氣脹咁加一塊青皮一塊熟皮落去咧，平衡翻去咧嚟沖水飲咧就有幫助嘅。呢啲就係青皮啦好啦，對比下呢塊紅皮，因為啲舊嘅紅皮咧就會比較支離破碎啲，一樣係好薄，係咪啦？個青皮咧原本好厚嘅，而家都好薄呢塊都好薄你睇都好薄係咪？你見到個囊位係一點點嘅，啲油包子呢度一點點點解會呢啲咧有啲破口位嘅，好似呢啲咁樣因為耐啦，佢個囊咧已經爆開晒如果再擺落啲咧，呢啲囊位都唔見晒噶啦。所以話咧，新嘅陳皮同舊嘅陳皮，第一貴喺邊度咧？就係輕同重。新嘅陳皮咧就比較重，因為佢個囊都佔一個重量啊嘛。咁舊陳皮咧越擺越耐就越薄咯，嗰啲囊係越跌出嚟咯。所以你睇到一樣嘢就係話，你買舊陳皮咧就好輕稱嘅，你買新陳皮咧就好重稱嘅。其實嚟講咧，舊陳皮咧係時間性嘅問題，所以其實嚟講咧，你唔好話佢貴貴得嚟就有道理嘅。可能你譬如咁，你新皮嚟講5-6塊咁就已經係1兩啦。咁你嗰啲舊嘅陳皮咧，可能成10幾20塊先至1兩嘅喎。呢個就係個差別存在啦。第三好多時咧，好多朋友仔可能都唔知乜嘢叫落地皮咩叫落地皮咧？呢塊就落地皮，睇得清唔清楚？見到個顏色咧，好似有泥土嘅顏色係咪？係嘛？呢啲咧落地皮咧，你睇下個囊位係冇問題嘅，主要係塊皮咩叫落地皮咧？有啲果跌咗落地下，自己跌嘅，或者係打風吹落嚟又好，俾果蠅釘到又好，跌咗落嚟一段時間冇人理，個果咧就黐落啲泥土度喺地下度，佢就變咗咁樣呢啲咧就係下架嘅皮你唔好理去邊個產區都好，你見到大多數都係呢啲皮咧係俾人溝咗落去啦同埋靚嘅皮咧，同呢啲皮咧，同一棵樹採落嚟咧，呢啲咧一天一地嘅價錢啦可能呢啲10蚊斤，我啲100蚊斤，即係一天一地啦大家要分辨到啦咁如果譬如咁講佢落地皮嗰個味道係點樣咧？一般嚟講，你煲湯你唔係沖嚟就咁飲嘅咧分別唔係好大最主要如果你咁樣沖水飲嘅咧，佢就會有一種泥味、泥土嘅味就會黐咗喺度所以嚟講咧就你揀煲湯成嗰啲冇問題嘅你可以睇下個油包子都睇唔到添
見唔見到？我睇下先。嗱，有包子睇唔到啊，呢啲啊，你見到好疏落，咁呢啲就下架皮啦，好明顯啊，呢啲就係咁簡單啊。青皮嗱，呢塊都係叫紅皮喎，呢塊都叫紅皮。我聞一聞睇得唔得先？嗱，佢刮出嚟都有一種揮發，有一種果香嘅，好乾。聞落係 OK 嘅，但係照出嚟嘅油包子唔係好得所以呢啲咧，如果有得選擇嘅咧，我就盡量都唔會選擇呢一啲陳皮反而呢啲咁薄身支離破碎嗰啲咧，反而仲好。呢啲幾好幾靚，係嘛？油包子幾豐富，油包子越豐富咧，越密咧，就代表咧陳皮咧就越靚咁解啦。就係咁簡單嘅啫。要揀嘅就揀新會紅皮、全紅皮，其次就揀二紅盡量嚟講咧，你喺果欄買到嗰啲咧，基本上你喺果欄喺香港買，未必買到正宗新會嘅佢哋呢啲咁嘅青皮，大多數咧都做晒小青金，或者係做晒小青金㗎啦，已經係。你基本上如果你話喺香港市面上，你見到個箱係寫住新會啫，係嘛可能喺廣西運過去唔出奇嘅，係基本上咧陳皮咧，新會陳皮佔嗰個市場嘅比率嚟講咧，可能係大概20%左右嘅正宗新會陳皮。點解新會陳皮咧，佢個價值點解會咁高咧，同埋會咁少咧？因為第一產地問題啦，冇咁多地方去種陳皮啦，第二嗰個就係嗰個水土問題，水土好影響嗰個金嘅質素嘅。我而家俾大家睇下正宗嘅東甲陳皮係點樣我哋呢隻罐裝一罐咧就係50克裝嘅呢一隻聞出嚟就已經有藥香啦。陳皮出藥香咧係至高級嘅，至高級嘅陳皮佢先會有藥香要存放10年以上佢先會出個藥香嘅。一種微微嘅藥香已經滲出嚟。我哋攞一塊陳皮咧就咁樣嘅，一個果就1開3，一開3咧。咩叫1開3咧？佢個果就開3刀，即係有3塊。我哋通常嚟講咧，沖水咧就落一片就 O K 嘅，沖水一片就 O K。你見到呢樣嘢咧，青皮咧係個果係細啲嘅，擺落去係嘛？因為佢未熟啊嘛，樹上採落嚟啊嘛，要疏果啊嘛，等其他金咧有充足嘅營養啊嘛，唔好咁密集啊嘛，唔好分散啲果營養咪唔夠咯。就係咁樣啦。同埋咧，東甲嘅陳皮咧，因為水土嘅問題咧。睇幾密集係嘛？下次都係要買翻支電筒先啦，係嘛？油包子好密集係嘛？咁呢啲咪靚嘅陳皮啦。首先嚟講，你未必一定係識揀嗰個東甲係咪正宗。而家我發覺市面上咧，就算啲國貨公司咧，啱都係寫東甲嘅，因為點解咧？價錢好啊嘛，佢唔理你嘅，全部寫東甲嘅。發水皮又係寫東甲，邊度都係寫東甲。正宗嘅東甲咧，你聞落去啦。佢嗰陣東甲咧，因為而家回答翻嗰個網友仔個問題。東甲同其他分別嘅東甲嘅陳皮同其他產地嘅分別係乜嘢咧？因為個水土問題啦，佢產生出嚟嘅陳皮素啦，同埋黃酮類咧係會比較多咁所以你聞落去呢個揮發油咧係特別強啲嘅佢有一種好似薄荷香咁樣嘅。如果比較新啲嘅陳皮有一種薄荷香啊。而家舊啲嘅好似呢啲咁樣出藥香啊，嗰啲係咪叫做高級咯？同埋你沖落去飲咧，佢一啖啖嘅果香味嘅，係啦，呢個就係一個東甲同埋其他嘅產區嘅分別。咁一般嚟講咧，我哋新會嚟講咧有幾個核心嘅產區咧，主要嘅產區咧有東甲啦、梅江啦、天馬啦、同埋梅坑啊嗰啲咁樣啦，呢幾個主力嘅產區、一級嘅產區，所以呢度嗰啲咧係會比較價錢係比較偏貴啲嘅。其他二線嘅產區咧，二三線嘅產區啦雙江啊，有大澤啊、崖南啊、崖門啊嗰啲咁樣，亦都有嘅。不過崖門嗰度咧，最近好似前2年咧發現咗佢嗰啲果啊，去檢驗嗰時咧個重金屬含量偏高所以就早幾年咧嗰啲果都係唔出得嘅咁就唔知運咗去邊啦可能有啲朋友仔都唔知佢個果係比較偏細嘅咁東甲嗰度啲果係偏大嘅。咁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話新會陳皮咧主要就係新會啦。咁其他嘅產地亦都有嘅，有邊度咧？有廣西啦亦都有四川嘅。
咁好啦，新會嘅金咧，正式嚟講咧，我哋個學名叫茶枝金啊，茶枝金啊嚇。咁咧就分為咧有原枝同薄枝啊，有啲叫嫁接係啦。原枝啊就係話正宗嘅茶枝金啊，由長苗開始慢慢成果樹再採摘啊。一般嚟講咧，果苗開始做咧，一般嚟講要3年嘅時間先至開始出果嘅。咁為咗個產量更加加快咧，有好多嘅其他嘅產區咧啊，佢就會用一啲叫嫁接啦。就嫁接乜嘢咧？嫁接啲檸檬樹啊，同埋茶枝金咧，佢嫁接咗之後咧，咁佢咧就唔使咁，同埋佢嘅果量就會增多啊，同埋個產量大咗，亦都唔使等3年嘅時間，佢就會標果係啦。呢個係一個嫁接嘅方法係啦。咁所以嚟講咧就你有啲其實嚟講有啲其實賣陳皮都未必識嘅係啊。咁你要同嗰個果園熟唔熟，佢係咪真係老實咁同你講啊？呢樣嘢你先至知嘅係啊。好多時都冇人會咁樣講嘅。咁你話嫁接咗嗰啲有冇影響嗰個藥用功效咧？啊而家我唔夠膽講嚇，而家我未夠膽講啊，我只可以話唔係咁正宗嘅啫。嫁接咗出嚟又未必係唔好嘅啊。咁嗰個藥用價值有冇咁高咧？我又未去到化驗過，我又唔知啊。一般嚟講咧，佢哋咧好似江門嘅五一大學咧做研究咧，都係攞主產區啊、東甲啊嗰啲去做係啦。咁啊5年、10年、20年，咁佢個陳皮越陳化越放得耐，咁嗰塊陳皮咧佢產生嘅黃酮素咧佢就越多啊。佢個黃酮素越多咧，對身體嚟講咧有咩好處咧？嗱，佢有破壞嗰個自由基啦啊，亦都有通心血管啦啊。大家呢樣嘢就好少知啦，係咪？通心血管其實佢都有呢個功效啊。其次大家都明白嘅就係話健脾啦啊，有養胃嘅作用啊，化痰啦、止咳啦。點解喺陳皮咧喺呢幾年之間咧，點解個價格暴增得咁緊要咧？原因就係話咧喺疫情期間咧，有好多人咧就係沖陳皮水飲啊。佢真係幫到你嗰個喉嚨中咗之後，你幫咗你舒緩嗰個喉嚨痛啊，有化痰啊嗰個作用啊嘛啊，同埋有傷風感冒啊啊，你咳得好緊要啊，陳皮都可以幫到你呢個作用。所以陳皮呢幾年咧嗰個尤其是主區啊正宗新會嘅陳皮咧，佢會漲價得好緊要。咁一般嚟講，你廣西嘅皮啊，同埋四川皮啊，咁我啲係點樣去分嘅咧？嗱，好簡單嘅啫。我哋照一照，我哋又係咁樣講，我哋照一照，嗱，睇下個囊咧，啊，油包子咧密唔密集？去廣西嗰啲咧係比較疏落啲嘅，啊，廣西係會比較疏落。跟住嚟講咧，就係話你揾隻手指甲嗱，手指咧嚇，冇手指甲都得嘅。好似我冇手指甲㗎，我都係咁依刮一刮個表皮，刮一刮個表皮，刮一刮呢度啊，咁可以聞一聞佢啊。冬甲咧，佢一種薄荷味咧係會撲出嚟嘅，有一種鮮果嘅個香氣撲出嚟，嗰種叫薄荷香啦，我哋叫啊。跟住再喺度再搣一搣個破口，再聞一聞佢啊，都係一種薄荷味撲出嚟嘅。咁嗰啲咪叫優質嘅陳皮啦。嗱，冬甲嚟講嗱，最優質就係咁樣啦。嗱，而家佢出藥香啦，呢一隻啊，呢隻就超值嘅一隻而家啊。陳皮咧就越嚟越貴啦，真係嘅，因為點解咧？真係如果你有時間啊，話參加個旅行團咧，你去個新會嗰個陳皮村嗰度咧，嗰個陳皮批發市場，你去行入行望一望，哇，嚇親你嘅！20年陳皮係斷黑賣嘅，10年嘅陳皮都攬埋都千幾2,000人一斤啊，係啊啊！咁而家呢隻冬甲陳皮，我哋而家做幾多錢咧？嗱，呢隻就抵啦！而家我哋一罐咧係50克裝啊，一罐50克裝，50克有幾重咧？50克即係我哋香港嘅2半左右，係2半到，係啦，2半。係啦，大致上2半啦嚇，50克。咁而家我哋做緊係255蚊一罐。嗱，呢個罐好密封嘅，係啦。你愛嚟儲咧，你又唔使驚佢咧受潮漏氣啦。呢個密封罐啊，呢個台灣密封罐嚟嘅。一打開咧，一陣嗰個藥香味咧撲出嚟。如果普洱茶有呢個藥香味撲出嚟，哇，不得了啦！我同你講，真係天價。如果普洱茶出呢個藥香味咧，你一餅普洱嚟計，你冇30-40萬你都可能唔得添啊！30-40萬你都買唔到啊！有藥香味啊！如果大紅袍有藥香味嘅咧，揦埋都要圍到3-4千蚊一斤。嗱，就係呢個藥香啊！嗱，大家可以買一罐翻去試下啊！我哋存貨已經坦白講唔係好多啦嚇。如果你要半斤嘅啊，你買一罐翻去試下先。如果你要半斤嘅，你可以喺我哋嘅購物車嗰度咧嚇，可以選購嘅一隻啊。呢隻而家我哋叫試用裝啦嚇，50克。有興趣可以買罐翻去試下啊！而家255蚊。咁除咗冬甲之外咧，我哋亦都有呢幾個主力嘅產區，例如係乜嘢咧？除咗冬甲之外，仲有一個叫做
梅江啊，我就仲有一隻梅江啊，茶坑嗰啲就賣晒，仲有梅江茶坑啊，今年啊嘅上年嘅果，即係上年新出嘅果，人民幣一斤啊都要680蚊斤，圍到港紙差唔多成800蚊斤，係啊，新果喎，即係今年嘅啫喎，唔好講我頭先嗰隻冬甲係09年嘅喎，攬埋都到而家都10幾年嘅咯喎，10幾年嘅啦。好啦，我哋而家呢一隻咧，第二隻又係核心嘅產區嚟嘅梅江新梅嗱，梅江啊，呢隻係2012年，頭先嗰隻咧呢隻冬甲呢隻係09年嘅，呢一隻15年皮啦嗱。咁呢一隻咧又係一罐有50克裝嘅嗱，我俾大家睇下嗱，呢一隻咧嗱，梅江特別之處係乜嘢咧？佢個果香味係特別濃郁嘅，特別濃郁。你唔好睇佢差幾年，我差幾年好緊要嘅喎。嗱，呢隻咧又係大紅皮嚟嘅嗱。點解我查哥哥？點解全部做大紅皮？大紅皮養生啊嘛，紅皮養生，青皮傷身啊嘛。嗱，大家睇下嗱，咁樣一反嗱，咁樣我哋開3刀啊嘛，咁3刀咪咁樣咯，一個果咁樣咯，係啦。佢越擺越耐咧，佢就越薄咯。佢越薄咁越輕稱，咁你感覺上係咪越多咯？係咪？其實都抵買嘅。嗱，我哋係咁樣照一照俾大家睇下個油包紙。嗱，呢隻油包紙都好幾密實好多係嘛，好飽滿啊係咪？見到啦，好飽滿你見到咧又係大紅皮啦。嗱，你咁樣刮一刮，佢亦都係好香。佢個果香味呢一隻咧仲重過隻冬甲，因為點解咧？時間性問題，你唔好睇少爭幾年，爭好遠。呢個皮咧都比較厚啲嘅，係嘛？佢都比較厚啲。呢啲咧，如果我哋沖水飲咧，就咁樣攞一塊出嚟就 O K 噶啦，唔使成塊擺落去嘅。咁我煲糖水，我成個抌落去啦。我哋好折墮我哋。咁一般嚟講咧，我哋落一塊就 O K 噶啦。咁我沖乾淨水咁就去嗱，沖乾淨水咁就可以去煲。咁有啲人問啊，喂，茶哥哥，咁你大紅皮唔會苦澀㗎？點解我食落去苦嘅咧？嗱，呢個主要嘅問題係點解會咁樣咧？好簡單，我哋紅皮係點樣去用咧？首先我哋咧就係呢度搣一塊出嚟咧我哋喺水喉度捽乾淨佢啦。咁樣捽乾淨佢之後咧，放喺一個器皿嗰度，你放喺個碗嗰度浸佢15分鐘等佢浸開咗塊陳皮先。第一，第二，如果攞嚟煲粥嘅，你齊水落塊陳皮落去，一齊煲滾佢。你唔好煮完，你尤其是潮州粥，你唔好諗住擺塊陳皮，就咁搣落去，就咁擺落煲水嗰度滾兩滾，你就攞嚟食啦。咁佢就會有一陣苦澀味出嘅。嗱，陳皮養生同傷身咧係一線之差。嗱，記住我講啦嚇，齊水落就健脾水滾落佢就偏燥。嗱，你唔好做錯咗啦嚇，唔好水滾落陳皮你一水滾一煲佢就偏燥啊。你係要齊水落，佢先至有嗰個健脾養胃嗰個作用唔好熱水落，大滾水落係錯嘅，千萬唔好啊！一定要係凍水落咁你就浸一浸佢，最少都浸佢15分鐘啦，係嘛？如果我哋煲水飲嘅，咁我就會點樣？洗乾淨佢之後咧，咁樣一塊啦，咁樣一塊洗乾淨佢之後咧，我就會揾一個500毫升嘅器皿嗱，盡量就唔好不鏽鋼啦可以揾個湯碗又得或者揾個好似我哋咁樣揾一個煲齊水落晒水之後咧，跟住落塊陳皮落去，唔係煲係浸過嘢浸過嘢之後咧，跟住咧就攞去煲水，咁咧就嗰個陳皮水咧就咁飲就 O K 噶啦。如果有氣管敏感嘅朋友係點算好咧？即係氣管敏感就係意思係夜晚黑咳得好緊要咁你需要嘅就好簡單啦，就將呢塊陳皮頭先個方法跟住嚟講咧，加2片薑齊水煲滾佢又係唔好熱水落薑齊水落薑，凍水煲薑就行氣驅寒。熱水煲薑係偏燥唔好撈亂啦飲完之後喉嚨痛唔好怪我記住凍水落凍水煲薑連埋陳皮已經浸過隔夜啦，跟住落2塊薑一齊落去，係氣管唔好嘅朋友咳得好緊要嘅朋友咧係妙用嘅。仲有一樣嘢，手腳冰凍嘅朋友而家開始翻風啦你成日覺得手腳冰凍嘅朋友瞓落床，哇瞓好耐你隻腳你都係冰冰冷冷嘅，我啲朋友仔都啱嘅記住啦，一定要凍水煲，唔好熱水煲OK 好啦。咁我哋呢一隻咧係叫做梅江嘅陳皮啦，亦都係50克裝啦
亦都係揾個靚罐啦去裝。咁呢個陳皮咧50克裝我哋做幾錢咧？而家我哋係做緊160蚊一罐嘅呢一隻，係啦，梅江陳皮係160蚊一罐呢一隻，50克裝又係2半到2半左右，係啦。嗱，你可以買罐翻去試下 ，OK 嘅，認為好嘅，你亦都可以落單半斤1斤咁樣去買都 OK 嘅，咁就有個優惠價嘅，照價9折嘅應該係啦，160蚊一罐50克裝。好啦，跟住我哋講到最後一隻咧就係咩咧？嗱，仲有一隻，呢隻係2017年嘅天馬。天馬喺新會嚟計咧，新會嚟講咧就係話最大一個產區，產量最大嘅一個產區嚟嘅。嗱，佢天馬皮咧同埋冬甲皮嘅特點係乜嘢咧？佢冇冬甲咁香，亦都冇梅江咁香。不過佢係核心產區佢功效嚟講咧，就嗰個揮發油同埋嗰個黃酮素咧，陳皮素咧就冇嗰個冬甲同埋嗰個梅江咁多嘅嗰個含量，因為呢個係五一大學去做一個檢定報告，係啦。但佢都係一個核心產區咁呢隻咧就平好多嘅。你見到咧啲皮嘅顏色咧佢都係淺好多嘅，新啊嘛。佢17年到而家10年皮都唔夠佢個果香味都仲係好濃嘅。你見到啦，大紅皮就紅色嘅，青皮就青色嘅，分別就係咁樣啦。我就照俾大家睇下。佢啲油包子亦都係好豐富嘅，見到好密集嘅呢一啲。所以話咧就係話你唔明白人哋講話係一個新會嘅核心產區，係冬甲又好，係梅江又好，係茶坑又好，天馬都好，喺邊度都好。你唔明嘅你唔緊要，你揾個電筒照一照佢個油包子睇下豐唔豐富。如果油包子豐富嘅，有買貴就冇買錯。如果佢個油包子係好疏落嘅，咁有機會咧就係用一啲異地嗰啲廣西四川嘅皮咧去冒充果皮，新會果皮啦。呢樣嘢大家要留意係啦。呢一隻皮咧就新又係天馬噶啦，佢就比較新啲，係8年皮左右係啦。咁我哋而家咧係做緊50克嘅50克裝，咁而家一罐咧係做緊106蚊一罐，106蚊一罐係啦。我記得半斤好似賣緊688半斤賣688呢一隻，就係1000零蚊一斤度，呢隻非常之抵啦呢一隻。我哋講咗咁耐，首先大致上講咗陳皮嘅功效啦，最主要就係話你呢個時候每日飲陳皮水咧，佢仲可以預防你呢個傷風啦、感冒啦、氣管敏感啦，食煙多嘅朋友痰多啦，或者係有時有啲人飲醉酒嘅朋友咧，亦都可以沖陳皮水飲，可以舒緩嗰個唔舒服嗰個象徵嘅，酒醒之後。咁而家我哋嘅陳皮咧，無論你選擇邊一款都好，因為我就3款啊嘛，有呢一隻啦，呢隻係12年嘅啦，17年嘅啦，同埋呢隻09年嘅3款。第一次見面有個優惠俾大家，咩優惠咧？買滿2罐任選1罐，買滿2罐有9折，任揀你揀一隻又得。你揀唔同嘅咁樣又得，你咁樣配又得，你咁樣配又得總言之，買2罐我哋有9折優惠。好啦，一罐係50克重除咗陳皮之外咧，你亦都可以咧，我嚟配你屋企。如果有嘅就係最好就配普洱啦。其次嘅就係嗰啲叫做老火鐵觀音。一般老火鐵觀音咧，一定要係紅湯色嘅鐵觀音，你先至可以配。如果你沖出嚟嗰啲鐵觀音或者烏龍茶係青 BB 嗰啲咧，係唔配得嘅。嗰啲會比較反效果，會傷胃嘅，因為唔啱夾因為佢清香型嗰啲咧係偏涼嘅，咁陳皮咧係屬於溫性啊嘛，一撞落去唔係咁啱你要揾翻啲平和嘅普洱普洱嚟講就分開生熟茶，最好就配熟茶或者係配老嘅山茶老嘅山茶起碼要超過30年以上有25年以上嘅 OK 噶啦，但係25年以上嗰啲咧，個價格就偏貴嘅你又係青 BB 嗰啲咧係屬於寒性嘅屬於涼性嘅，就唔適宜配陳皮水飲嘅。呢樣大家要注意嘅咁而家坊間咧仲有啲可以配壽眉嘅，即係配白茶亦都可以嘅。咁好啦，除咗呢幾樣嘢之外咧，亦都可以配我哋呢一隻沉香茶。沉香茶佢個好處係乜嘢咧？佢冇咖啡因，佢唔會令你咧飲完茶之後咧瞓唔到覺。佢亦都可以提升翻咧嗰個陳皮嘅口感，會有甘甘甜甜嗰個感覺佢又唔會令你瞓唔到覺係啦。咁而家呢隻沉香茶咧，佢係做緊138蚊一罐係100克係啦。你可以上我哋購物車度都見到嘅啦，呢一隻亦都可以 WhatsApp 我哋55413514查詢嘅係啦。呢一隻沉香茶，佢個作用好處係乜嘢咧？佢可以令你咧有一個深層次嘅睡眠啦。你夜晚黑飲又得
平時飲就得，佢仲可以舒緩你嘅工作壓力啦，穩定你嘅情緒啦，係咁樣嘅。但係佢就唔係西藥啊，佢冇西藥嘅成分。不過沉香咧，佢有嗰個舒緩你嗰個神經系統嗰個壓力嘅。嗱，呢個就係佢呢個茶嘅好處啦。咁有咩人係唔啱飲嘅咧？呢隻茶一定要講明啊。第一係懷孕嘅婦女同埋餵緊奶嘅媽媽係唔可以飲呢隻沉香茶嘅。呢樣嘢大家要記住啦。嗱，講完隻沉香茶咧，咁順帶一提就係陳皮啦。咁我發覺最近有好多朋友仔咧都有啲老友記啊，就膝頭哥關節方面咧有啲退化，同埋有啲甚至嚴重嘅，根本就係行路都好痛啊。因為以前可能做嘢工作勞損嗰啲咁樣啦，上咗年紀嘅朋友仔嗱，咁咧就坊間咧有一種叫做辣莧菜辣莧菜應該呢度睇到個圖片㗎啦。咁咧盡量揀嗰個根部，上面嗰啲莖部嗰啲菜葉咧係可以唔要嘅，盡量揀嗰個根部，個根部，盡量揀個根部去嗰度咧，我嚟煲湯。嗱，如果係一般係風濕關節痛或者係膝頭哥退化冇勞損因為冇咗個軟骨啊嘛，咁兩個臼就喺度摩擦你就會好痛。咁你唔喐你又唔得喎，唔喐嚟講咧，啲肌肉咧又可能會萎縮喎。有咩可以幫到你咧？就頭先講咗我哋辣莧菜啦。點樣煲呢個湯水咧？嗱，你試下咧，就喺街市有啲古靈精怪嘅地方咧賣中草藥嗰啲咧，檔口就通常都會有嘅。咁買啲辣莧菜翻嚟咧，你可以煲瘦肉加陳皮一定要加陳皮同埋瘦肉落去煲嚟飲。大致上嚟講咧，一斤嘅辣莧菜咧，你加嚿瘦肉落去就調一調嗰個味道咧就比較好啲嘅啫。如果你食素嘅你可以唔使加都得嘅，但係咧個味咧就比較青啲咁你加嚿瘦肉落去咧，調和啲嗰個味道咧就好入口啲啦。咁你大致上，如果你一兩個人飲嘅，你落1斤到嘅辣莧菜，咁嗰個根部，咁再加50蚊瘦肉左右啦或者你煲豬骨都得嘅。咁加一塊陳皮，一塊就3瓣啦加陳皮落去一齊煲。咁大致上嚟講，全部啲嘢係齊水落。風濕痛啦，勞損啦，同埋有痛風咧，呢幾類人士都啱嘅。同埋如果有嗰啲叫做皮膚敏感啲牛皮癬嗰啲咧，亦都係啱嘅，係啦。希望以上可以幫到大家你亦都可以分享我哋條片出去啦，幫助一啲有需要嘅朋友啦多謝支持，拜拜。